今日咧，我係早咗半個鐘頭落嚟餵佢啦。因為點解咧？因為天文台話呢幾日都會落雨啊嘛。咁琴日就真係落雨啦，又係晏晝啦，就餵唔到佢啦。我有落去揾你㗎，揾咗2次啊，但係都唔得。咁好啦，咁另外咧，尋晚啦10點零鐘啦，就見到你啦喺停車場門口拗痕。哇！你真係好搞笑啊！嗰度好多車出出入入，哇！你真係咁危險，你都可以咁嘅，咁搞笑啫！記住啊，小心啲啊，知唔知啊？唔好咁啊，係好危險噶。係啊，真係好危險噶，唔係講笑。好啦，而家咧個天咧都好似又想落雨咁。所以就早啲落嚟餵佢咯。唉，好啦，你記住啦，等落大雨又係揾窿避啦吓。佢識嘅，佢好叻嘅，佢有幾個地方避雨噶，好叻嘅爸爸。係啊，我讚你好叻啊！快啲食啦，食得好好啊！係啦，食多啲啊，知唔知啊？儲多啲糧喺個肚仔嗰度，因為落雨啊嘛。好，落去幫佢斟水先。落雨都要斟水㗎，乾淨啲啊嘛！記住啊，小心啊，唔好成日喺停車場嗰度出出入入啊！